OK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下一個3到4人單位間咗2間房嘅，咁睇下先。全屋都係基本都係木色加白色嘅一個顏色搭配啦。咁先睇下入門口呢度先。入門口咧係做翻個間咗呢間仔房嘅一個獅子櫃嘅。咁呢度係做翻個換鞋凳啦，坐喺呢度可以換鞋嘅。咁如果有需求，呢度都可以做埋啲洞洞板，可以掛埋啲包啊嗰啲咯。然之後咧，咁呢度係做翻一個圓空嘅，咁可以擺下嗰啲拖鞋呢啲咯。咁都係做埋啲燈帶，加咗個玻璃門嘅，咁加咗個小氣撐啦。咁呢度係一個間房嘅鞋櫃啦。咁睇到個入門口到翻客廳呢度啦。客廳呢度咧係呢個廳房，係一個仔房嚟嘅。咁睇下隔離就係呢個鞋櫃間嘅。呢度係一個木板間房，咁係用翻個玻璃嘅趟門嘅。咁頂咧都係做翻個趟窗啦，咁可以透下氣嘅。咁打開咧，呢度係一個仔房。仔房入邊咧，基本都係做翻全屋嘅地台啦。咁中間呢度咧係一個3尺嘅床啦，3尺嘅床同埋對面嗰啲書台啦。咁書台可以伸埋啲腳落去喺嗰度寫下書呢啲咯。咁頂咧係做埋個書櫃嘅。咁書櫃都係可以擺下啲書啦，或者擺啲公仔啦。咁呢度係上下格床啦。咁下低係3尺嘅，頂都係3尺嘅。呢度樓梯上去。咁呢度左右兩邊咧係做翻咗2個衣櫃嘅。呢度一個啦，呢度一個啦。咁都係一個木板間房嘅。呢個係兒童房。OK， 咁睇下個廳呢度啦。咁廳呢度呢個係做翻個電視嘅地櫃嘅。咁呢度係裝咗個木盒啦。呢度係一個隔身板，其實都係一個間房嘅。呢間屋咧係冇加磚牆嘅，基本都係木板間房啦。全屋嘅顏色都係木色搭個白色。咁對面呢度係一個梳化位同埋個餐牌位啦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咁睇下個電視櫃嘅後邊就係連住個電視嘅背景牆，做翻個隱形門，係一個主人房啦。睇下主人房打開佢，基本都係咁樣。全屋嘅地台啦，全屋地台呢度咧係加高咗少少，係固定個床褥用嘅。呢度係5尺嘅油壓床啦。咁床頭嗰度都係做翻個書台啦，或者做梳妝台都 OK 嘅。頂嗰度咧都係擺咗個吊櫃。咁床頭嗰度咧係做翻個細嘅床頭櫃，都係可以儲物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間房嘅衣櫃啦。咁呢個都幾大嘅，5尺過去啦。咁呢個係衣櫃。咁呢個隱形門嘅後邊咧仲有一個衣櫃嘅。咁即係全屋都係做滿咗衣櫃啦，都可以擺好多嘢啦。OK， 咁出去主人房，嚟到呢度咧係一個廁所啦。廁所就係拆咗原本嘅門同埋門框，全部都拆晒噶啦。然之後做翻個 PD 門啦。廁所入邊咧就係個趟門嘅洗手盆地櫃啦，同埋個吊櫃加埋個智能鏡嘅頂頭加吊櫃。然之後呢度係重新做翻個浴屏嘅，做企缸啦。啲地磚同埋牆磚全部係拆晒重新做嘅，防水都係重新做埋嘅。呢個浴室係全包嘅。咁廳同房嘅地磚咧都係全部換咗個木紋磚嘅，都係木色嘅。咁加埋全屋襯埋啲家私嘅顏色都幾好睇啦。咁入門口啲右手邊咧即係廚房嘅門口啦，做翻個雪櫃。咁頂都係加咗啲吊櫃嘅。咁喺呢度，咁廚房咧都係拆咗本身嘅門嘅，但係門框冇拆，係重新翻有嘅，重新做翻個 PD 門啦。咁入門口係做翻 U 字形嘅一個地櫃啦。咁呢度係做咗高低級嘅。咁呢度矮啲會好粗俗啲啦。頂頭係做咗個 L 型嘅吊櫃，吊櫃下低都係做埋啲燈條嘅。呢度就係廚房啦。全屋係大約可能400尺到啦，間咗2間房，啲顏色都幾襯啦，可以參考下。